大家好啊，係我啊，今日咧就要玩呢啲全部 glitches 啦。唔記得講埋我個名叫 Street Kid。個 YouTube link 就係 Pro6450啦。如果你有啲 glitches 唔明嘅話，你就可以 comment 你個 YouTube link，可以加你，跟住再教你點樣整，或點樣做嗰啲 glitches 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玩，唔好咁講咁多嘢。好啦，原來最後講到，冇歌嘅，shuffle。我講緊係有一陣陣啊，觀眾們，好，我唔知冇歌啦，唔知點解。好，而家有翻歌，我交翻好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玩。好，呢個依然有個窩伏嘅，我試下。我就呢度淨係玩呢度，試下。呢度做咗去，之後就去過去。第二個呢度，其實我唔說明咁多啦。第時你如果唔明嘅話，你就 comment 你個語訊你，我教你。同埋記得去到10之前就撳訂閱同埋 like， 即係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求下你哋，因為咧我多啲 view 先可以做到直播。你哋都想我做直播噶啦，同埋而家好期待我上次整嗰個 short 咧問緊你哋係英文同即係講中文，我睇邊個最多唔識咁樣先，睇邊個最多邊個投票最多嘅話，我就講嗰個語言。過10啦，終於。好啦，呢度跟住呢個好簡單啫，呢個。哎呀，行嗰粒嘅，係完啦。跟住呢個都係B 站應該唔低咯嘅。我就呢個。如果你想玩呢個遊戲嘅話，呢個遊戲叫 The Glitch Obby。呢個我上年學翻嚟嘅，冇出全晒呢度。可能仲有啲未學咧，係其他遊戲，係咯，就咁多。我學上次 short 同你講咗我學點 Impress Trust， 唔可以用 shift block 嘅呢個就係，我唔要識咁多我就行㗎啦。呢個咧就有個講法，你講得嘅，可能搞幾下應該要。我睇點，跟住 subscribe。上次我呢個陌生人，我加咗佢，佢唔識嘛，跟住我就教咗點玩，跟住終於過咗去，多謝我啊！呢度一個人，有一個人。呢度 let's grab 終於有個 let's grab 啦。咁最簡單嘅，你個人都可能，你個人都做到嘅。好，你揾到呢度。我可能玩到55 stage 就跟住下次錄其他，因為我唔想錄咁多，好攰。上次都教咗你要點做，同埋上次我唔知有冇教你呢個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嗰個就好喎，上次嗰個，因為咧佢咧整得唔係太好啊。我上嚟，其實呢啲好幫手嘅都。可以過啲細個0.8塞子嘅窩，因為 E3 啊就要，如果想過1塞子嘅話，就用呢個 lag，跟住就可以過到去。如果呢個手咧去到咧，咩事？得啦。如果你隻手咧去到咧
去到如果你笑緊嗰個手揞住個嘴嗰個手咧，就笑緊嗰個牆咧，就我應該就可以 shift lock 全角轉180度 shift lock 嘅，即係咁樣先得嘅。呢個就似 pressure 嗰個唔似，係咯 pressure 嗰個，啲嘢就呢啲都一樣，係其他準品嚟㗎嘛。哦，呢個就唔知點整，我朋友啊，時間啦，唔好理佢。我第時錄一個 rival 俾你睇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。好似咁，係咯。其實呢個嗱，我唔知點整，我試下，因為唔記得咗。試下啦，我唔呢個loop 大家千祈唔好當我loop 啊，因為做 obby 好勁咯。我上次 speed 翻個 obby 好快都。呢個就係跟住呢個就係 head glide， 好似唔係 head glide，wedge head glide。大家要真係要超長時間過到去。大家要俾耐性，我唔知點解咁慢。我唔係太熟呢個，我上次玩呢個都用咗好耐時間過去，跟住跌咗落嚟，跟住我跌咗落街，跟住我都想整過，好煩呢度。我到咗啦，大家講一講下，眨下眼過到嚟啊！哦，好彩冇跌啫，好彩冇跌好過下真係。如果我想整個，跟住呢個，哎呀，我呢度跟住過嚟，呢度跟住做，哎呀，試下我用偷雞，打就冇啦，又嚟一輪偷雞啊！哎呀，跌咗落去。其實偷雞啊，其實慢㗎，你用呢個嘅話，其實唔知點解上次咧，我就用呢個就可以好順利咁整到佢。Photon is the best and electricity is the best。我覺得大家我 skip 咗佢，因為呢個彈都唔好意思都係。哎呀，低啲。差啲。我可能睇下教學，我唔記得咗點整。咪整咗一樣嘅嘢，得唔得嘅喎？乜鬼啊？乜鬼啊？大家啱先嚇死我啱先。Oh no！ 大家揞住耳仔。好啦，揞住耳仔啊！大家揞住耳仔，我懷疑我打字應該好大聲，我而家都唔太大聲啫。下一個題點解啊？哦，我而家可以接翻佢。大家記唔記得我上次喺邊度啊？我都喺呢度，我啱先玩呢度。你睇下先，好啦，唔好理啦。得啦，竟然個 Nick 幫咗我，大佬。咁得佢啦，其實呢個好似 ladder 嗰個嘢啫。呢個係你反應好難真係。哎呀，大家話咗真係好難啦。
喂，得啦，我亂 timing 嘅，其實呢個要 timing 嗰個，我想跟住咧要唔知點解咧有啲問題呢個窩殼。得啦，跟住就話都係 E dance 嚟呢個，後面啫就話開始爛呢就。呢度，如果呢度，呢啲，點解唔得嘅又？我跳咗㗎，我唔要 pathway 啦，這樣，就反正得㗎啦，timing 得㗎啦，大家。如果你普通 fan 嘅話，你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我就話俾普通聽，因為我普通 fan 嚟嘅。普通 family， 除咗呢辣呢個就。呢個樣 vlog 嘅嘢，我都用血拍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有啲唔記得咗，大家睇嗰個添，呢個都一樣，上次嗰個都係雜誌啫嗰個。我以為嗰個唔係，我跳咗過嚟，邊度跳上嚟？得啦。大家唔好意思有彈我又呢個就好似咁嘅，唔知咁多support添，冇夠你咁support，咩事？可能北咗，你唔想咁多我又咁多support啦，嚟得啦，呢點㗎？咁樣，嚟啦大家，呢個好似 E left 大家準備唔好聽我喎係嘛？準備唔好聽我個家人聲，我可能好似有叫我啲嘢。呢個我可能玩到5就。如果唔識嘅話，就今日預咗你，我加你好友，隨時睇下你嘅好友，加你好友嗰個信息。得，我唔可以調音。哇！大家見到好似好彩真要佢。呢個好似我自己啦。按 electricity 嗰個方法，因為佢話 jump up， 佢話 flick after 嗰個。即係咁啊！得我睇下先。Chelsea 嗰個可能都跟住點啊？我試下先。得啦，真得喎，大家。下次用呢啲，我可能打佢哋呢個就。我今日學咗呢個係，我睇點整先。嗱，我睇下呢個做咩先？做咩事嘅？如果嗰個冇設計嘅，大家曾經冇玩過呢個啊，可以同我講翻，因為嗰陣時冇去過呢度。個老實仔係做咩嘅？如果你想睇直播嘅話，你就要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睇多啲我個 channel， 睇多啲我個 feel， 因為咧，大家又嚟啦，點解咁多課金㗎佢？人哋一個嚟嘅，好似係。好想我啫。哇！大家跳得嚟啊！
啊，俾嗰個 new 整走咗，不過唔緊要。嚇？唔得嘅。啊！唔得嘅又。你哋可唔可以comment 下呢個做咩嘅？哦，得啦，哦 skip 嘅，好啦，好先啊，好似呢度，啊，呢度有個嘢嘅。得喎，整完。呢個好難，呢個要。上嚟唔得咁識 vlog 㗎。要咁樣，跟住就要唔似上次嗰個，因為呢下邊冇咗。要咁就跳晒，跟住斜，好似45度咁樣咯。你就慢慢自己行過去。我係好似嗰個係 headline 嗰個 Wedge headline。如果唔知嘅話，可以翻上去，好似30幾 level 揾到嘅，或者係可以30幾 level。啊，冇啲啊！唔得嘅，應該要聲咁嘅。哦，快啲，過去。啊！唔好跌啊！啊，跌咗啦！啊，跌咗啦！太煩啦！呢個我最憎呢個。Trust no jump。我唔記得點整呢個。Maybe I'd fit in if I tried a little more just to act like them. Play my video. 就3個就完咗，我就個係點嘅？ Play my video. Play my video. Play my video. 我點整㗎咁快？應該係 headline。啦，先檢查一次先。最後唯有，我玩到又玩得一啦，玩一個啦。上次嗰6個呢個。但我冇通佢所以嗰次，玩埋呢鋪，因為過咗就要咁個人唔得。大家，我哋玩到呢度，我哋完咗噶啦，或者玩埋呢個，我記得上次啱咪，因為上次啱先。有一個都即係玩唔玩啊？諗下先，睇要諗下先。要到啦，咁啊，試下啦。已經到20分鐘啦，已經錄咗，好啦。我最少都錄到咁20分鐘啫。好，咁今日就玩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咁。你哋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個 channel。
得咯，好啊，講埋呢個，搞掂啦。好，大家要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，因為如果你睇直播嘅話，就睇多啲我嘅影片，溫柔嘅影片。好啦，如果你唔識 Lectures 嘅話，你就可以加我好友，或者邀請我好友，或者我邀請你好友，你 comment 你個邀請你得噶啦，好簡單。喺 video 裏面或者其他 blog 裏面，因為我頭先講過。好啦，咁我就話呢度，好啦，拜拜。